疑幻人生無需特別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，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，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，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，盡了力哪怕會遇到閃電，憑努力揭秘惡行定勝天，只靠自己可通過真試煉，將正義倍數放大到天邊，疑幻人生無需特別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師傅，你架車停上邊，好唔似你平時好專注，反應好快㗎。可能尋晚瞓得唔係幾好，有少少頭痛啫，冇嘢嘅。我見你今朝都冇食早餐，不過而家我即刻出去幫你買 lunch 啊。好啊，唔該。唔使。喂，古天樂啊，唔知點解我尋晚心口好痛啊，痛到醒咗啊！我而家仲係覺得好似揦住痛咁啊，係咪時限到咧？喂，你快啲打返俾我啊，我好驚啊！ Chris， 做咩？唔舒服啊？我冇咩嘢，我係少少頭痛啫嘛。睇下有冇發燒，又唔似有燒喎。不如你請假，我陪你睇醫生。哇，唔得，晏晝嗰條好緊要㗎，我食啲嘢食藥冇嘢㗎啦。你食埋嗰啲麵冇益㗎，仲有時間，不如我陪你食啲嘢。好啊。咁我攞車先。喺樓下等你。喂，古天樂 ，Chris， 你冇事啊嘛？我做緊大手術啊，聽唔到你電話。你邊個位置痛啊？唔知點解咧，而家又好似冇乜嘢咯喎，唔痛咯喎。啊，點都好啦，今晚幾夜我都過嚟睇下你嚇。喂，我一日唔使住啦，我有嘢先再打俾你好唔好啊？你做嘢先啊，拜拜。喂。 Chris， 係，我啱啱醒起有份文件要做啊，我唔同你哋食飯啦，你哋去食啊。幾忙都要食嘢㗎。係咯，長命功夫長命做啊嘛，行啦。都係唔好啦，份文件好趕嘅，我做埋先，你哋去食啊，我唔食啦。咁好啦，記住食啲嘢。
點啊，古天樂，結果點啊？照頭先嘅掃描結果嚟睇，你冇病發跡象喎。我心口好痛喎。會唔會係每個月嘅生理週期到咗，所以乳房覺得脹痛啊？唔係，你知啦，我媽咪、我家姐仲有阿姨，佢哋都係乳癌病發㗎嘛。你自己嚇自己啦！就算係有乳癌啊，及早醫嘅話，好返機會率好大嘅。機會率對我嚟講冇意思㗎，50%同80有咩分別啫？你睇下，咩啊？每一年你家姐嘅死期前後，你都會覺得唔舒服，你都會嚟睇我。舊年係咁樣，前年係咁樣，就算你媽媽同埋你阿姨嘅死期都係一樣。我懷疑你係心理作用啊，就好似預設鬧鐘一樣，時間一到就會響起嚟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熄咗個掣啊？對唔住喎，個掣喺你腦入邊，要熄嘅唯有靠你自己。係啊，你呢排嘅工作壓力係咪好大啊？係咪有感情煩惱、感情困擾、瞓得唔好咧？仲係着緊 JJ 嘅話，心病還需心藥醫啊！阿古天樂，你好似係一個專業嘅醫生啊，嗬？你冇理由同病人講啲咁虛無縹緲、咁冇科學根據嘅嘢㗎。啱，所以以我專業嘅知識話你聽，感情係會影響病情嘅，憂鬱係可以成病嘅。點啊？係咪 JJ 有新對象、新戀情，所以個心覺得唔舒服啊？講出嚟啊！等我同你分憂啊！你都傻嘅，人哋有新戀情係人哋嘅事啊嘛，關我咩事啫？我而家個胸口痛啊，你係咪應該開止痛藥俾我食啊？我唔識醫鴕鳥㗎，你應該去睇獸醫。講咩啊你？要忘記 JJ，就要積極面對，唔係逃避啊！我唔係逃避啊，問題係人哋已經忘記咗件事啊嘛，我做乜無端端要提翻起啫？我買咗份禮物送俾你啊！即刻打開佢睇中唔中意？哇！你嘅品味都好特別喎。咁你係咪特別中意啊？我就好少呢啲顏色同埋圖案嘅呔嘅，對我嚟講真係幾特別。尤其是嗰啲青色嘅竹同埋嗰兩個月，會唔會太明顯、太高調？其實我貪得意買嚟玩下㗎咋，你唔一定要戴㗎，你擺喺屋企當留個紀念咯。咁啊唔好，話晒你一番心意。好襯你喎，都幾特別啊！黑社會仁安6成員嚴浩克嘅傷人案件，而家好大機會會重審。我知，佢之前被控傷人、自稱三合會社團成員及協助管理三合會等多項控罪，但係佢以控方遺漏披露喺會面錄口供時一啲重要資料，因而要求重審。因為咁少個錯漏就可以要求重審？當然唔係咁簡單啦。審訊嘅時候，被告嘅態度非常之囂張。裁判官話自己唔係第一次上黑社會，仲話佢做大律師嘅時候幫過啲龍頭大哥打官司，警告被告要收斂一下佢嘅態度。而被告就以法官控佢為上訴嘅理據。上訴庭嘅法官認為，裁判官嘅呢番説話會令到旁觀者覺得被告係黑社會嘅成員，地位唔及龍頭大佬，顯示呢一番嘅説話對被告係有偏見。結果，被告就上訴得直。哇！咁呢一單案都牽連幾大喎？冇錯，我哋控方掌握到幾個重點，加上警方揾到新嘅證據，所以決定申請重審。而家等緊批准，機會應該都好大。Kiki、Max， 你兩個就做我同阿 Chris 嘅助手上庭，預先睇足晒所有嘅資料，做好準備功夫。知道。今日到此為止。師傅啊，你上次叫我 check 嗰個 point 咧，我揾過晒，但都揾唔到合理嘅理據。咦，會唔會講本書？對唔住，師傅啊，我自己嚟得。你見到佢嗰條2個月亮都捉喺度幾龍骨。法官真係犀利啊！令到金高檢掛住條咁樣衰嘅太周圍走。佢呢個叫做拆旗宣示主權啦，就話俾你哋啲女人知，咪亂嚟。咦？我唔會亂嚟嘅，
排隊都未輪到我啦。咪就係咯，高橋都唔係我杯茶喎。不過講翻其他，阿 Moon 都幾 bad taste。唔好意思啊，阻唔阻你啊？我想攞阿嚴浩克第2份考功課本啊。唔使炒啦，呢份咪係咯。sorry 啊，整咗啲汁上去。唔緊要，唔阻你。咦，放高橋，食飯未啊？啊，未啊，你哋慢慢。係咪好靚咧？中唔中意啊？中意。喂，大佬啊，今個星期日咧，你唔好約人喎，母親節喎。我又唔係母親，我哋又冇阿媽，關我哋咩事啊？咁老豆一向都身兼母職㗎啦，又係老豆又係阿媽，母親節唔同慶祝埋咯。同老豆慶祝母親節，咪好似端午節慶祝中秋咁。我哋一向啊，除咗兒童節、情人節同清明唔同嘅慶祝之外，個個節日都同你慶祝㗎啦。嗱，我假都請咗㗎啦，咩都安排好晒，你冇得抵啊！呢排真係好忙啊！你同慶祝得啦。哇！金早燦，你姓金㗎，而家同金保長慶祝啊！你唔出席，仲成事嘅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到時禮可以唔到，人一定要到 ，OK？OK 都唔使講，就咁。媽咪，Are you OK？我而家真係明白到咩叫咫尺天涯。明知金波地係自己個仔，但都唔敢翻去見翻佢。今個禮拜日係母親節，不如趁呢個機會認翻阿哥啊！我覺得好難開口啊！更何況佢同金寶祥嘅父子關係咁好，我諗就算佢認唔認翻我呢個阿媽都冇乜所謂。點會咧？呢個世界冇人取代到阿媽㗎。嗱，其實我星期日我已經煲一張台㗎啦，當同你慶祝母親節之餘，再同阿哥相認翻啦。但我唔係一個稱職嘅媽媽，唔值得同我慶祝。你係對我嚟講，你絕對係一個稱職嘅媽。但我同你哥哥唔係啊嘛。咁當其時冇辦法啊嘛，環境逼成啊嘛。我當時嘅決定真係太自私。媽咪，你教過我㗎，做事要向前看，唔好諗翻轉頭啊嘛，係咪？嗯？你講得啱。可能星期日我唔同你食飯啦，我有嘢要做。唔緊要，星期日我成日 stand by 㗎啦，你有咩就 call 我。我同你每一日都係母親節嚟㗎嘛，係咪？母親節 surprise party 嚟嘅。咦，老豆拜阿媽仲未翻啊？梗係啊，同伯母啊講你兩兄弟啲嘢啦。梗係啦，我兩個孝順仔啊，同阿媽有排品啊。可惜你阿媽死得早啊！如果唔係，家下老懷安慰。咦，文官都嚟咗啊 ！Hello。咦係喎，快啲講下。梗係我哋啲奶茶同埋蛋撻有吸引力啦。梗係啦，唔通因為你咩？其實佢坐喺度2粒鐘。哇，2粒鐘。喂！啊，你兩個衰仔！好啦，叫你哋啊，陪我上山拜你哋阿媽都唔肯，冇啲孝順。老豆啊，你唔好勞氣住，你坐低先。係。母親節快樂！母親節關我咩事啊？不過我中意啊！嗱，老豆，名錶咧，梗係贈英雄嘅。又有啊！你睇下中唔中意？哇，個盒好靚喎！喂，個錶仲靚啊！即刻戴，即刻戴！誒，唔好戴住，仲有個親手畫嘅 thank you card。哦，又畫得幾靚喎！嗱，自細咧，你身兼母職，除咗餵人奶之外，所有阿媽做嘅嘢你都做晒。
多謝你。唉，真係啊，爛叻咁，你仲記得你細個嗰時我點樣照顧你咩？梗係記得啦！我記得4歲嘅時候咧，我發高燒，你孭住我咧跑上伊利沙伯醫院嗰條大斜路同我睇急症。仲有6歲嘅時候咧，我出水痘，又燒又痕又瞓唔到，結果你成晚冇瞓陪住我，驚我拗爛啲水痘。梗係啦，你拗穿水痘變豆皮，大咗唔靚仔㗎啦嘛！嗱，波地，你今時今日皮光肉滑咧，真係要多謝老豆啦。我梗係多謝佢啦，如果唔係都唔同佢搞 surprise party 啦。由細到大佢對我無微不至喎，係咪啊？成個親生仔咁。波地，乜你唔係寶張親生㗎？梗係唔係啦！你睇我兩個樣，我咁醒目，佢咁薯兵，點會親生咧？係咪？喂，波地，你咁樣踩我老豆，即係踩埋我嘅啫喎。梗係唔係啦！一睇你兩個樣就知你唔似佢，似你阿媽啦。老豆，為咗同你劃清界線咧，我唯有承認我係似阿媽嗰邊，唔似你。係啊係啊！你知唔知我後生嗰陣時，你係媽好似我。我淨係記得後生嗰陣時咧，你啊對阿波地鬼咁偏心，對我啊鬼咁惡死啫。冇辦法啦，唉，波地啊細個嗰陣時眼仔碌碌，鬼咁精靈，就算佢做錯嘢啊，我都當你冇做錯啦。不過咧，好在你細個執咗我翻嚟，如果唔係我唔知點算。我好彩啫，執咗個叻仔，你親生阿媽就唔好彩啦，失咗個叻仔。既然係咁，送多份禮物俾你咧。啊，又有禮物？誒，大佬嚟嚇，真係要啊！梗係啦 ，1 2 3 4，試下。咪住，錄低佢，做電話鈴聲。好，你一齊嚟。 1、2、3、4，世上只有爸爸好，有爸的孩子像個寶。啊？嘿，放個點啊你？冇嘢嘛？點啊？哇！流血喎，你幫你搞。OK， 文官啊，今日母親節，你啲仔女冇同你慶祝咩？上個禮拜慶祝咗啦。好啦，搞掂。唔該晒。唔使。你咁孝順，你父母好有福氣。法官閣下，你冇嘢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好舒服。下次再見啦。誒，文官啊，你未找錢啊？保長，等我攞翻俾佢啊！哦，唔該。兩死冇害人啦！對唔住，唔該。你未找錢啊？我真係大懵。我隻眼有笑，會無端端流眼水啊！你係咪有咩事啊？我可唔可以幫到你㗎？文官啊，算我唐突啊！覺得你望波地嘅眼神好和藹慈祥，你哋係咪有血緣關係啊？哇！咁夜仲唔翻屋企做咩？寶仔，今日咧就同你慶祝母親節。波地話平時啊，你父兼母職，你都好辛苦下喎。我有回報啊！呢個月佢都俾個家用我啦。哎呀，點知有回報你直頭賺突添啦你！你哋有冇諗過有朝一日波地嘅阿媽會翻嚟揾翻你㗎？要揾嘅，唔見嗰日已經揾啦。唔係咯，10幾20年先嚟揾，囉有痕啊！波地啊，你恨唔恨見翻你阿媽啫？哇！喂，恨㗎，咩唔恨啊？唉，係啊，好啦，到時你揾翻你阿媽咧，母親節你同佢慶祝，唔使煩住我啦。我而家好煩咩嚇？煩㗎，到時我就物歸原主，抌低個包袱佢。好，我而家就去揾我阿媽，你唔好後悔啊嚇！去啊！不過咧，我揾阿媽嘅期間咧，會經過士多買啲嘢飲俾你哋啊，你哋坐下先。唉，真係。寶長啊，你以前係咪成日同波地喺度踢波㗎？係啊，我喺度執波地嘅，所以對呢度咧特別有感情。唉，細路仔係中意踢波㗎嘛。
佢哋一唔開心，我就帶佢嚟踢波，乜嘢唔開心都冇晒。你由細湊到佢大，如果有一日佢跟人走咗，你會唔會唔捨得佢啊？梗係唔會啦！我當兩個仔好似潑出去嘅水一樣。你唔係睇中波地係咪？係啊，攞去洗啦，費事眼冤啊！唔係啊，我係指如果波地嘅親生阿媽走嚟認翻佢，咁你會點啊？唉，係好啊，做咗係富婆，我可以攞翻啲養仔費，下半世都唔使憂啊嘛。咁如果佢冇錢，不過有地位咧，例如大法官咁啦。大法官？唉，邊有咁多大法官啊？你估我哋茶餐廳咁日日喺度踎咗個大法官喺度，嗰個大法官咩？你唔係講佢係嘛？如果真係佢咧？黐線！多謝 Sir。啊？呢啲係我通宵揾翻嚟嘅舊檔案同埋剪報。呢個導遊叫做許劍雄，佢最後係死喺澳門草堆街後面嘅一條橫巷嗰度。許劍雄成30年前㗎咯喎。時間好吻合，我專登過咗澳門揾個司警朋友食飯。佢話呢個導遊當年因為欠債，走佬去咗澳門，佢為咗錢咩都肯做，連阿婆同埋細路仔都唔放過。咁最後因為避開呢個追捕，所以俾車撞死咗。咪住先，你講呢單嘢同我查緊呢個非禮案有咩關係啊？個司警朋友仲話呢個導遊有個3歲大嘅仔，當年因為走投無路，將個仔劈低咗喺油麻地嘅一個球場嗰度。OK， 就算姓許嗰個係我老豆，佢都死咗啦，仲要係個導遊，佢女人都唔方好嘢啦。你諗下，2個爛攤將自己嘅仔抌咗公園度，合情合理啊，係咪？咁你揾到個女人咩底細啊？就算係俾你揾到啊，都唔方有好下場啦。佢仲未死㗎，而且未死咁咪點啊？咁啊即係話，一係佢係一個冇牙嘅老雞，一係有白粉婆。你問佢有冇生個仔，佢都唔知啦。喂，唔係你諗到咁㗎，可能你老豆當年靜雞雞抌低咗你，你阿媽其實好想問翻你，但係揾你唔到咧。其實你阿媽好傷心，好想見翻你㗎。你食咗咩蛋治啊嚇？搞到你有妄想？你係警察啊，唔係編劇啊！我估下啫，正常嘅媽咪都好錫自己仔女㗎嘛。係啊，正常就係，但係佢將自己嘅仔放喺公園嘅阿媽，咁就唔正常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唔想見翻佢，係希望自己仲有少少嘅幻想。如果我見翻佢之後，原來佢只不過係一個白粉婆，又或者係幾廿蚊就有交易嘅老雞，又或者係一個骨灰龕上面嘅黑白相，咁有咩意思啫？嗰單嘢係人都知道嘅真係嚇，我係再講啦嚇。喂，你屋企喺嗰邊喎。冇啊，啲汽水飲晒，可唔可以借罐啊？咁入嚟咯。老豆，好。咦，文官，我哋啊，文官你見過啦，嗰位係佢公子鄧啟賢先生 Duncan。Hello。哇，大佬，傾公事傾到翻嚟屋企，勤力喎。文官好勤力㗎佢。我哋啊，你睇完呢份嘢，你就明㗎。DNA 測試報告，文英金波地親子機會率99.99%。做咩愚人節啊？唔係啊。哦，電視台嗰啲整蠱節目，收埋個 cam 喺邊度嚇？收埋個 cam 喺邊度？係咪呢度嚇？我哋過嚟先，坐低慢慢講。呢一張係你細個嗰時我同你一齊影嘅相。呢一張就係我喺波地執你翻嚟之後影嘅。係一模一樣。切，老豆你做乜嘢啊？做乜將我張相俾人啫？一睇就知你嗰張相用電腦執出嚟㗎啦。波地，文官真係你親生阿媽嚟嘅，佢成個茶餐廳都係為咗見你啫。
唔好玩我啦。波地，我哋未玩你噶。你記唔記得母親節嗰日，文官未俾玻璃杯戒親，跟住漏咗嘢，我追出去嘅。其實當時佢已經想認翻你噶啦，但佢唔敢，所以我幫下佢手。文官真係你親生阿媽嚟噶。阿哥啊，認親咧成日做戲都有，估唔到發生喺你身上面。你冇心理準備，一時接受唔嚟嘅啫。阿文官，其實我上次你整損手，我幫你包紮，好小事啫。你唔使特登攞藍衫嗰上嚟又帶埋你公子上嚟包我哋一家啊嘛，你唔使返法庭咩？你聽我講，你原名叫許漢森，你爸爸叫許劍雄。講咗佢嘅事，我好難過，我亦都好遺憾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而家見翻面，我哋仲係可以補償噶。夠啦，唔好再講啦，唔好攞我啲孤兒仔身份攞嚟玩啊！我真係你媽咪嚟㗎。我要買汽水。我哋。喂，我哋兩個做乜鬼啊？你唔係暈咗嘅咩？出去，暈咗都要醒翻嘅啫，而家植物人咩？唔使詐暈啦，你阿媽知道你唔理佢，佢同個仔走咗啦。我真係唔明你嘅。之前問你係咪想見翻個親生阿媽，你話好恨見啊嘛。而家見到啦又唔敢面對，你唔似咁渣嘅噃。波地難得見翻阿媽，哇！呢次你真係三生有幸啊！而且啊，佢仲係大法官喎，幾多人恨都恨唔到啊！咁咪係咯，佢一定俾翻晒啲母愛你嚇，錫到你窿嘅。錫我？如果錫我緊我啊，20幾年前啊，唔會掉低我啦。哦，你而家見人有錢，而家賣仔係嘛？喂，呢隻新錶係咪佢送俾你賄賂你嘅？黐線㗎！呢隻錶啊，母親節你大佬送俾我嗰日你都在場㗎，小氣鬼！哎，怕咗你啊！今日翻屋企就除咗佢已經又唔得。咁仲衰，冇俾着數你都趕我走。而家你好憎我咩嚇？20幾30年感情冇嘅咩嚇？喂，波地。哦，你又想趕我走，一個人霸晒個屎坑頂啦！波地啊！你冇出聲啊！我都未話你啊，我係你阿頭嚟啊嘛嚇！而家你知情不報不特止，仲想我認翻嗰個法官做阿媽？如果俾差館嗰班兄弟知道啊，佢哋點講我啊？一定話我攀附權貴啦！你想削弱我喺差館裏邊嘅地位，然之後謀朝篡位你！好啦，嘿，怕咗你啦！我唔趕你走，唔賣你啦！就算你認翻你阿媽，都唔會冇咗我噶嘛！咁啊係咯，總之我哋3個咧就切肉不離皮，呢一世都係父子兄弟。你認得翻個親生阿媽，大佬啊只會等你高興嘅啫。係咯，感情要慢慢培養噶嘛。你一時間未習慣叫佢做阿媽啫，遲啲。媽你個頭啊！我一世都冇認佢做我阿媽㗎。媽，20幾年前就掉低我咁狠心，而家係認翻我喎，當我貓定狗啊？好在想當年啊，阿寶長好心執我翻去啫。如果唔係，俾人拐咗去山西煤礦啊做童工啦，去咗東南亞做童子雞啦。我而家做金波地都不知幾開心。總之咧，就唔做法官個仔。哇！呢度好好多，通爽好多，好多屈喺房度啊！你得閒冇嘢做咧，跟我落嚟啊！得啦。早晚送湯送生過嚟嗰個係咪你媽咪啊？唔係，我姨媽嚟啫嘛。咁你姨媽都好錫你喎。邊係啫？冇仔冇女，驚死嘅時候咧，冇人幫佢擔花買水，咁咪對我好咯。姑娘，唔該幫我斟翻個橙啦。哦，我過一過先。波地，上次買俾你嗰啲香蕉雪梨蘋果橙咧，你全部都冇食。我今次買士多啤梨好新鮮，你會中意食㗎？你做咩嘢啫？你次次嚟親啊，我都冇好面口你睇㗎啦。你仲要嚟嘅？你唔煩我都厭啦。你唔使照顧我喎，我慣咗冇阿媽照顧㗎。我細個嘅時候，
啲同學仔個個啲阿媽叫佢飲湯啊，着翻件衫啊。我同自己講啊，我幾好啊，冇阿媽啊，誒自由自在，冇人囉囉嗦嗦，都唔知幾爽。你而家先嚟搞我做乜嘢啫？嬲我明㗎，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解釋下？冇必要咯。當你慣咗喺法庭，成日向你解釋，而家都唔係法庭啦，有冇人質問你？冇必要解釋。做咩啊你？你甩咗粒瘤啊！唔使，痛啊！有冇事啊嚇？哎呀，我啲粗生出去自己搞掂得啦。姑娘，返房。咁快？曬啊！陰天喎。紫外光啊嘛。唉，我自己返去。唔好搞我啊！你個頭仲有冇痛啊？你腳你愈好翻啲未啊嚇？你好聲啊！喂！喂！做咩啊？你搞咩啊？唔使問，一定係因為文官啦。又唔係見到鬼，使唔使避成咁啊？斜佬啊，推我上去。嗱，幫你 download 咗最新嗰套警匪片，好精彩㗎，記得睇啊！得啦，大姑娘，長戲先得㗎。波地啊，有啲嘢咧見好就收，唔好淨係顧住自己感受，唔可以淨係睇單方面。真相通常唔係表面咁簡單。CK， 大家好。嚴浩克單重審案準備成點啊？準備十足，好有信心。今次不容有失，要對受害人負責，就要將姓嚴嘅繩之於法。今次係最後一次機會，如果俾佢上訴得直，以後就唔可以再起訴佢。所以我哋今次只許成功。咁我放心啦，有 JJ 同 Chris 你兩個雙劍合璧，我諗今次唔會有漏網之魚啦。Max、Kitty， 你哋嘅實習期就快到，今次係你哋表現嘅好機會。我哋已經儲足彈藥，準備上庭開課。我哋今次為其他實習嘅同事做一個好榜樣，做一個好開始，所以今次不容有失。咁執埋啲嘢出發。唔知道。呢係被告嘅朋友，聲稱被告人嚴浩克只係自稱同三合會嘅人好熟，而並非三合會會員，係咪？係啊，佢從來冇自稱自己係三合會會員。警方喺你嘅手機入面揾到一個短信嘅記錄，短信入面你稱呼被告為大佬，仲話大佬叫晒馬。請問你呢度嘅大佬係咩意思咧？係契嗰隻啊，定抑或有其他意思？法官閣下，相信大家都係有常識嘅人。大佬除咗係親兄弟嘅稱呼之外，就係三合會入邊一個等級嘅稱呼，而好明顯。證人同被告並非親生兄弟。陳陸先生，你喺廣東道擺檔賣報紙，需唔需要交保護費啊？唔使。但係根據警方記錄，喺上年8月，你曾經向警方聲稱喺上址賣報紙10年，一直都需要交保護費。咁點解依家又唔需要交嘅？係咪因為負責收保護費嘅嚴浩克以免收你保護費，利誘你誣衊柯日新？你作為嚴浩克嘅親密女朋友，你竟然聲稱從未聽過被告喺其他人面前自稱三合會成員？冇，我完全冇聽佢講過。咁請問你對三合會組織有冇認識啊？冇，一啲都唔識。根據警方嘅調查，嚴浩克曾經喺一次同你嘅追求者談判嘅時候，自稱三合會嘅高級成員喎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冇聽過。你又話對三合會冇認識嘅，你又點知佢冇自稱過呢？咁係冇啊嘛。根據顯示，被告當時曾經向對方自稱係社團嘅花棍，又好搭馬。係龍棍啊，佢係龍棍啊，唔識喺度扮代表。多謝你提醒我，亦都提醒咗法官，原來你對三合會咁熟悉嘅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問。法官閣下，
我收到最新嘅消息，俾被告打傷嘅報犯柯日生喺醫院留醫360日，啱啱喺今朝死亡。由於佢嘅死亡時間距離預習時間少於1年，所以我哋考慮會將嚴浩克嘅傷人罪改控為謀殺罪。咁高檢放高檢，對於今次可以將嚴浩克入罪，你哋律政司有咩回應呢？今次嘅審訊結果證明冇人可以凌駕法律之上。一個真正嘅法治社會，法律一定要有效咁去執行。而今次被告被判定罪，亦都係社會大眾所期望嘅。咁高檢，咁你有咩意見？今次嘅成功係有賴整個律政司嘅團隊嘅努力，而我哋2位新進嘅檢控官喺檢控過程之中都出咗好多力，表現非常之好。兩位可唔可以講翻幾句説話？身為一位檢控人員，能夠彰顯到社會嘅公義，係我哋最大嘅滿足。你咧？我想講，犯咗法嘅人一定會受到法律制裁。我好慶幸我自己可以加入維護社會法紀公義嘅行列。多謝。我同阿 Chris 會返 office，如果你冇嘢跟嘅，可以收工啦。係咯，你哋去飲杯嘢輕鬆下。多謝師傅。多謝師傅。拜拜。拜拜。得唔得閒？得啊。咁你使唔使返屋企換件衫？唔使咁麻煩啦。你想睇戲先定係食飯先？嚇？咩啊？你唔記得咗今晚我哋約咗 Errol 佢哋咩？冇嘢就早啲瞓啦，聽日仲要做多次掃描㗎。咁早邊瞓得着啫？閒時呢個時候啊，我都未收工。咁你哋當放緊大假，食飽咪瞓咯。豬咩？早唞啦。喂，我得。好彩我仲有套警匪片，你逼唔到我瞓嘅。波地，超。喂？點啊？有冇睇過我錄俾你啲劇啊？我啱啱想打電話嚟鬧你，好心你唔好做埋啲八婆嘢啦，八婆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呢一世咧都唔會睇嗰條片噶啦。平時你話我八婆，我一定鏟你，掟你電話嘅。不過你而家係病人，我忍你，為咗令你開心啲，播啲嘢你聽啦。世上只有媽。你係咪黐線㗎？波地，你肯聽我講，我好開心。你唔肯原諒我，我明白㗎。咁啊，你當我係你個犯啊？你俾幾分鐘我自辯好唔好啊？我承認我嫁俾你爸爸嘅時候，因為我太年輕，我冇經過深思熟慮。作為一個女人，我以為我有咗家庭。我有丈夫，我有仔，就等於擁有所有一切。但係好可惜，好景不常。你爸爸因為長期揾唔到嘢做，佢變得自暴自棄，佢仲用賭錢嚟麻醉佢自己。佢嘅脾氣變得越嚟越暴躁。所以每次佢飲完酒，佢賭輸錢，佢翻嚟佢就會大發脾氣。佢話我幫佢唔到，甚至佢話我冇用，佢就趕我扯。但每一次我都忍佢，我俾機會佢，我希望有一日佢可以浪子回頭。其實我都係自己呃自己。佢後嚟佢仲賭得越嚟越大，佢真係周身債，甚至冇佢將我喺外邊同人補習賺翻嚟嘅奶粉錢，佢都攞埋去賭。由嗰陣開始，我就知道我唔可以再靠佢，我一定要靠我自己，我一定要俾心機讀書，我一定要攞個學位翻嚟，因為我知道我只可以靠我自己嚟養你。
直至到有一次，我喺外邊補完習翻嚟，我唔見咗你，我直情發晒毛，我落街就圍揾，我欺人我就問見唔見到個啱仔碌碌嘅細佬哥，我有去你爸爸啲親戚度揾你，但佢哋冇人肯話俾我聽收埋你喺邊，我有去報警㗎。我報咗警之後，其實我每一日我都喺啲島度，我去馬場，我去投豬站度揾你，我希望可以俾我揾翻你哋。有人話俾我聽，喺澳門度見到你，我即刻有飛跑去澳門度揾。但係我揾咗幾個月，我都冇辦法揾到你，根本真係大海撈針。我已經冇晒辦法，我唔知道我點算好。但係我話俾我自己聽，我唔可以再係咁噶，我一定要收拾心情去讀書，因為嗰時我已經考到大學，我仲想借到獎學金去英國讀法律，呢個係我畢生最大嘅願望。我話俾我自己聽，我一定要俾心機讀書，我讀完書翻到嚟我就有本事，我有錢我就可以揾翻你。我翻到嚟之後，我要揾私家偵探去揾你哋，但佢哋咩都查唔到。佢哋話你搬過好多次，最後出現嘅就係油麻地，所以而家每次放假我就去油麻地嚟揾，我希望我可以撞翻你，撞翻又點啊？我根本認你唔到。仔啊！媽媽揾你揾咗20幾年，呢20幾年嚟，我就喺現場掛肚，我每日我都有掛住你，我唔係唔要你噶，不過我真係冇辦法。而家俾我見到你相安無事，其實我已經心滿意足。我唔係想你原諒我唔係想求你啲乜嘢嘢。不過我只係想話俾你聽，我唔係一個唔負責任嘅媽咪，自己會好唔好啊？媽媽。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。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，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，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。